Hello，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丁丁啊！嗱，今日咧我又去澳門喎，但係今日嘅心情咧就有啲緊張同埋興奮啊！因為咧今日去呢間酒店咧係我一直都好期待想去噶，就係美思美高梅啦。酒店方面咧就有包車服務，所以咧就幫我安排咗部車，就嚟我屋企就接我直接去澳門。我唔使拎行李，過關又唔使落車。直接咧就一直去到酒店門口，哇！真係極為享受啊！而美思美高梅咧就喺路氹係有珠寶盒之稱嘅喎。酒店嘅外形好獨特，好有氣派。今次呢條片咧就比較長啲，因為我會試食3間餐廳啦。咁我亦都會好詳細介紹酒店裏邊嘅美景，所以希望你哋咧睇到最尾支持我啊！嗱，酒店咧大約係有1004間房間。各有特色㗎。嗱，我今次咧就係入住美藝嘅專櫃套房。嗱，而家咧到咗房間啦喎，入嚟睇下先嚇。呢入嚟咧就見到一個大廳咯喎，都幾大下喎。呢邊咧就係食飯台，呢邊就係一張大嘅 L 型嘅梳化啦。咁望出邊咧就係見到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嘅酒店，就係澳門嘅上葡京酒店喎。你睇下，俾個景俾你睇下先。嗱，而家望出邊咧就係對面咧就係澳門嘅上葡京酒店啦。咁咧都好靚喎，見到。因為呢邊係氹仔啦，跟住左手邊咧就係另外一間酒店，就係永利皇宮啦。呢邊都係呢啲美資嘅投資嘅酒店，都好靚啊！呢邊個景都唔錯。好啦，咁啊睇翻我哋間房咯喎。咁咧我哋個梳化咧幾大，呢個 L 字型嘅梳化，我覺得咧都好舒服噶。咁夜晚黑睇電視都好舒服。咁啊跟住梗係要介紹下我哋另外呢個客廳啦。你睇下佢哋已經酒店咧準備咗咧有酒啦，有啲酒俾我哋喎。另外一個咁大嘅生果盤俾我哋，你睇下幾靚。另外仲有好得意嘅就係2隻獅子仔啊，因為 MGM 嘅標誌就係獅子，同埋今年係馬年啊嘛，好靚，一定要攞翻屋企啊！好得意。跟住就係介紹下咧，另外呢邊係酒吧區咯喎。咁啊見到咧就係一個好 standard 嘅我哋嘅咖啡機俾我哋啦。咁裏邊有好多咖啡粉啦，另外亦都係有不同味道嘅茶喎。嗱，有茉莉啦。有龍井啦，又有伯爵茶，亦都有紅茶，好多款式。咁啊，另外亦都見到好多一啲小食喎，你睇啲咩嚟先？哇，有芒果乾啊，我最中意食嘅。亦都有呢個棗喎，好靚。同埋牛肉條喎，呢啲真係比較少供應啊，都好靚。另外呢盤咧就係杏脯啦，杏脯乾啦。青豆，哇，仲有花生，我諗咧就係俾我哋咧飲酒嘅朋友，你睇呢邊咧見到啲酒板俾我哋可以使用嘅，咁可能當然都係要付費啦，呢啲唔係俾我哋 free 啦。另外呢邊亦都係一個細細地嘅迷你嘅雪櫃仔，咁但係呢邊呢個咧就係免費俾我哋使用噶啦，呢啲飲品。咁另外咧呢啲就一定係一啲酒杯，俾我哋飲下咖啡啊，沖下茶飲。都好貼心啊！俾晒啲產品俾我哋使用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不如入去洗手間睇下。我哋咧先講我哋嘅一個迷你嘅衣帽間先。咁呢邊咧就係可以俾我哋擺下我哋嘅行李篋咯喎。咁下邊有啲配套嘅，譬如係一啲鞋啦、鞋刷啦、洗衣袋啦，亦都係有我哋嘅浸浴嘅浴袍，即係做 SPA 咯喎。亦都係有啲紙袋俾我哋送俾我哋用啦。咁呢度有2個好舒服嘅浴袍俾我哋喎，唔錯。呢邊亦都係酒店一個保險箱嘅服務。咁隔離咧就係洗手間啦。嗱，我哋咧已經即刻就見到個好靚嘅雲石嘅牆壁，配合一個雲石嘅台面，俾我哋咧可以浸浴。夜晚喺度好 relax 咁樣咧，都幾舒服呢個環境，配合埋。可以望出邊嘅景，唔錯啊！咁跟住咧呢邊就係一個雙面嘅洗手盆啦，亦都係配合翻雲石嘅喎，幾靚。咁佢呢邊嘅設計咧都係一啲華麗嘅裝飾品啦、金飾啦，佢所有嘅配套啦，譬如呢啲應該係啲牙刷，
或者係啲結具啦，都係會有翻一啲藝術嘅色調喺度嘅喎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今晚黑瞓覺嘅地方啦，就係就寢室咯喎。咁你睇下，已經一張好大嘅床啦，同埋一個好靚嘅顏色嘅背碟，一啲啡啡金金嘅色，我係都好中意呢個顏色嘅。咁同埋咧，你睇張床好舒服啊，好大好舒服，同埋可以望到出邊嘅景咧，都係好靚啊。間房都好大，呢間係因為我哋係套房啦，咁所以間房都非常之大，同埋好寬敞。咁我最中意咧就係間房可以直入去個洗手間，比較方便啲啦。同埋我見到咧，佢哋呢度咧都係用一啲科技好先進啊，所有都係用一啲電子去控制啲燈飾嘅喐動啊、色暗咁樣，都幾方便嘅。簡潔得嚟咧係好高尚咯。嗱，跟住咧，我今次就係同大家嚟另外一間餐廳試食，就係陶望啦。咁呢一間咧係集葡國啦同埋亞洲菜式嘅喎，即係多樣化啦。而今日咧我就叫咗幾款俾大家睇嘅。咁呢一款咧就係青口，係葡國人咧係好地道嘅餸嚟㗎啦，家家戶戶都識煮嘅。咁所以我試下啦。另外呢一款咧就係焗鴨髀嘅飯，你睇下幾靚，我就見到好靚嘅，所以咧我都要試一試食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葡萄牙嘅海鮮湯，亦都係比較出名嘅湯類啦。跟住呢一個就係和牛嘅闊條麵啦，好靚啊！我見到，因為我都幾中意食闊條麵啊，所以我特登試食呢個。同埋最好咧就係佢呢個咧就係即叫即焗嘅麵包，你睇下個外皮幾脆口。另外咧佢就會俾我哋呢啲番茄醬咧，其實有少少辣味嘅，不過咧加咗落去咧就會更加香啲、好味啲。試下先。嗰啲麵包咧加咗啲香草落去啊，所以特別咧有啲清香嘅味道，同埋面頭咧有啲檸檬皮喎，幾有心思，更加香啲咯。等我試下啲嘢食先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葡式嘅海鮮湯，你睇下幾足料，成隻青口都喺度喎。試一隻鴨髀先。啲皮原來好脆㗎，都幾香嘅。比我想象中咧冇咁老，我驚叫會好鹹，都唔係喎。呢一個係和牛嘅肉醬闊麵，好香濃啊！食完晏之後咧，我就 book 咗去做 SPA 喎。聽聞咧呢間酒店裏邊呢一間 SPA 咧，禪省咧都幾出名㗎。咁我一到咧，踏入去我就覺得咧好 relax， 因為見到好葡式嘅設計，每一步咧都好似叫我咧要慢慢慢落嚟咁樣。呢度咧唔單止做 SPA 嘅喎，仲有其他護理嘅，嗱，例如有指甲啦，同埋有頭髮嘅護理啦。嗱，入到更衣室裏邊咧，更有好多飲品啦，同埋小食供應嘅喎。喺咁寧靜嘅環境裏邊咧，做水療設施咧，真係一樂也，好舒服。嗱，例如呢一個係蒸汽嘅浴室，裏邊可以做下蒸汽，又或者呢一個係比較特別嘅，就係用嗰啲喜馬拉雅鹽嚟做桑拿喎。你睇下幾舒服，我喺呢度都浸咗一陣間啊，放鬆一下。當日咧，我就做咗一個泰式按摩，加埋一個特色嘅按摩護理。哇，我覺得好正啊！啲技師嘅手法非常之正宗，而且最後咧，佢就用咗啲好靚嘅精油幫我按摩喎。我覺得咧非常之放鬆，好舒服啊！原來佢哋更獲得福布斯旅遊指南嘅5星嘅榮譽，同埋係 Spa China 嘅上善藥水雜誌頒發嘅多項年度大獎喎。如果各位朋友過到嚟咧，可以即管嚟試試啊！蜀道咧係一間高級嘅川菜餐廳，主打40年代民國時期成都大宅名流晉身嘅官邸宴菜為藍本嘅喎。你睇下幾有儀式感。嗱，我哋一坐低咧，佢沖茶俾我哋咧都好有功架嘅喎。首先頭盤就送俾我哋食嘅冰鎮鮑魚啦，上邊都有少少辣椒作點綴嘅喎。隻鴨嚟咗啦，好靚嘅，見到已經。等我試下個味先。
佢哋話呢隻鴨係養咗120日嘅，即係好有鴨味啦，係麻鴨嚟嘅，即係代表唔係好酥，同埋啲肉呢真係好腍滑喎，好入味啊，同埋真係好腍。我食到好似有啲八角陳皮味咁，好配襯，同埋佢有啲配合到一啲火腿咁。哇！呢個餸飯呢都可以喎，幾好食。跟住呢個就係成都嘅經典菜芙蓉官燕雞豆花。嗱，你見到啲湯汁幾清澈，係用雞嚟到熬成嘅喎，再配上好矜貴嘅燕窩，增加口感。而呢一個呢，就係以雞胸肉呢剁成雞蓉咁樣，就似豆花咁啦。呢一個係松茸乾煸四季豆，唔好以為佢平平無奇啊，非常之香濃啊。而呢一個就係松茸嘅雞湯麵，喺湯汁裏邊呢係好香嘅松茸味，係俾我哋嘅味蕾呢清洗一下喎。嗱，我今晚呢特登叫咗好多甜品喎，因為我見到樣樣都好似好好味咁。呢一個呢係紅糖嘅糍粑，佢係外脆內軟嘅感覺，側邊呢仲加埋啲黑糖拌住，點起嚟呢應該好好食嘅。另外呢一個呢，你睇下個造型係咪好得意啊？係一隻熊貓喎。佢裏邊咧係紅豆餡嚟嘅，出邊咧係咩嚟呢？大家估唔估到啊？佢就係有好多花青素嘅黑杞子水啦，好養顏噶，所以我都試下啦。呢個係咩呢？開俾大家睇下，噔噔噔，睇下原來裏邊有好多料喎。呢個原來都有啲糍粑，仲有啲咩呢？原來係啲冰粉，係煙煙韌韌嘅，仲有啲紅糖，仲有啲係紅豆做成啲珍珠粒，幾得意啊！所以呢，我都試下。同埋好好啊！餐廳呢仲送埋呢個水果盤俾我哋喎，所以呢都好豐富。試下先，真係好脆啊個外皮，試下先，真係好香口啊！個皮呢真係做到外脆內軟嘅感覺，好味啊！試下個冰粉先，你睇下，好似啲渣渣咁，幾多料？因為啲冰粉呢煙煙韌韌咁樣，我特別中意食噶。唔使講，我梗係要試埋一個湯圓啦。但佢咁得意呢，真係唔捨得食咗佢啊！睇下，今次我嚟到呢一間食府呢，雖然我試唔到佢嘅麻辣嘅食物，但係一啲都唔會失望喎。因為佢哋除咗辛辣以外呢，其他嘅食物我都能夠試到佢嘅地道嘅食物嘅味道，所以見到佢師傅呢，佢嘅烹調嘅技巧係非常之高，而且佢呢度嘅裝飾呢係非常之別緻喎，周圍呢都好似用咗啲山水畫嘅形式嚟到作點綴，令我覺得自己好似去咗啲雲海上邊咁樣，好飄逸。哇！我今晚黑咧返到房間咧，就見到咧佢有啲小禮物俾我哋喎，一袋袋，我睇下係啲咩嚟先嚇，好開心啊！無論係大小都開心啦。咦？呢個咩嚟嘅咧？3M 貼咧貼住個牆壁或者係一啲袋咧，然後咧呢度可以攝卡落去嘅，又或者係攝啲文件仔啦，或者係一啲小嘅文件咁樣落去，都幾得意啊！呢個睇下先。哦，呢個原來係叉電線喎，幾好喎！可以咁樣拉出嚟，同埋咧佢有3個頭嘅喎，分別滿足晒我哋3個頭。仲有一個小籠包咁嘅物體係咩嚟呢？就係其中一間 MGM 裏邊嘅餐廳送嘅，送俾我哋。噔噔噔，原來係金箔嘅杏仁卷喎，好精緻啊！仲有啊，就係呢一個咧大包包袋，仲刻埋我個名，我個英文嘅簡稱，Tingmeny，幾細心啊！呢個可以作為一個電腦袋啦，又或者一個旅行擺衫嘅袋。已經有好多小食啦，今日晏晝已經介紹過啦，有杏脯又有啲 last 不同嘅嘢食，朱古力啊，哇！我哋今晚可以喺度慢慢享受睇電視，然後就飲翻杯，幾舒服。第二日早上呢，再落嚟大堂感受一下。哇！原來酒店好靚，抬頭見到呢個水晶球好靚啊！原來佢係用咗20幾萬粒嘅水晶砌成㗎。行到入去大堂呢，見到嘛，周圍呢都好似一間博物館咁，全部係用晒一啲掛氈做成喎，好有氣氛，好有氣派。從各國搜羅翻嚟嘅，真係珍貴非常。我哋唔使周圍走，喺呢度已經可以欣賞到啦。成個大堂呢，你都覺得係好舒服、好優雅嘅感覺。
係唔同其他啲酒店，唔會覺得好嘈雜。跟住就去食早餐啦，都係去返酒店裏邊呢一間圖案，佢嘅款式選擇都好多喎。嗱，無論係西式嘅麵包類啊、穀物類啊，都好多選擇。另外佢嘅中式呢，譬如一啲麵類啦，或者係一啲粥品啊、遊戲啊，都係好多嘅喎。點心都好多選擇啊！Hello， 各位朋友，今朝早咧落嚟食早餐啦。咁呢一度嘅早餐咧，一樓呢間圖案咧都好多款式啊。我巡咗一個 round 咧，都好多款式。咁啊，中式咧就有油炸鬼啦，有豆漿，咁我想試下喎。咁又有沙律，同埋我見到佢有啲咧係糯米嘅燒賣，同埋豆腐餃子喎，我覺得幾得意啊。所以咧，我試一試先。你睇下幾靚？呢個豆腐餃子唔知係咩嚟嘅咧？佢裏邊係原來係啲齋嚟嘅喎，啲菇啊〜菌類咁樣都幾好，幾清咯。同埋咧，我亦都攞咗啲粗糧啦、粟米啦、啲山藥啊咁樣，都好多款式，同埋咧唔錯，啲質素都好靚，值得落嚟試食啊！食完早餐之後咧，就過咗嚟士博茶點參觀喎。咁呢度咧就係專係賣一啲西餅或者係麵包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原來呢度咧就係每日新鮮製造嘅喎。哇！真係見到都好靚，你睇下啲糕點蛋糕製作幾精美，好吸引啊！咁你會見到呢度咧個師傅咧一定咧嗰啲技術係非常之高。你睇啲蛋糕做得幾精緻，仲有出邊咧係設有啲座位嘅，可以享用一個下午茶。跟住過咗隔離呢個藝術空間，參觀呢個翻糖嘅雕塑展覽。因為我自己都係做蛋糕，所以咧特別有興趣。呢一個展覽咧，主要係中國嘅糖王周毅先生展出佢嘅作品。你睇到佢嘅作品係好細緻嘅，仲用咗懸浮嘅技術，作品咧更融入咗裝飾嘅藝術，加埋呢啲浮雕。每一個人物嘅動態表情都製造得好細緻，真係好佩服。嗱，我想介紹下酒店呢一個天幕廣場喎。佢係利用咗好巨大嘅玻璃造成，結合咗科技嘅配襯，仲加入埋大自然嘅花草昆蟲嘅藝術裝置啦，咁啊製造一個好溫馨嘅氣氛。士博廣場係擁有全球面積最大嘅室內嘅 LED 嘅屏幕嘅喎，佢更獲得健力士世界大全嘅紀錄，成為全球最大型嘅懸浮網架式嘅結構玻璃屋頂，亦都係澳洲首個建築同埋結構類別嘅世界紀錄㗎。跟住想介紹下呢間美藝廊嘅，係酒店設俾一啲賓客係短暫入去休息、飲杯嘢啊咁樣，但係咧就要持有以下呢3種卡嘅，就係獅王啦、至尊88同埋 Supreme 88嘅。呢度嘅地方唔算好大，但係咧我就覺得好優雅、好舒服。喺呢度作為一個短暫嘅休息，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而且呢度仲提供免費嘅小食、西餅、飲料，酒店非常之貼心嘅安排。酒店呢就係以各類嘅花草啦、昆蟲啊、小動物打造成一個花園咁樣嘅形式。咁當我哋行到入嚟呢，我覺得自己呢都好似變咗小朋友咁樣，個心情呢都係好開心、好歡樂，所以令到人哋呢都係好放鬆嘅。而且咧，佢仲有一個奇幻花園嘅表演嘅喎。咁有2間餐廳咧，可以同時欣賞到，亦都可以同時進食，就係分別我一間去食嘅純啦，同埋士博茶點嘅。嗱，呢一間就係純啦，正就可以坐喺度一邊食飯一邊欣賞表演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法國魚子醬紅桃乳豬件啦。等我試下先，我見到佢幾靚啊！咁乳豬件上邊就係 caviar 啦，就加埋金箔，而下邊咧就係用法多士喎，真係好波波脆喎，同埋佢冇乜肥喎，乳豬皮嗰度都幾得意，幾香脆啊！表演開始啦，好多甲蟲嚟緊啦！
一隻隻從天而降落嚟。我相信無論大人同小朋友見到都好開心啊！呢一味係雞油花雕蒸花蟹，佢最特別咧就係加咗啲陳村粉，都幾嫩滑啊！呢一個係青胡椒焗大花蟹，佢係每位上嘅，都幾大體。而呢一個就係脆皮玻璃乳鴿，嗰啲皮真好似玻璃咁香脆。另外嗌咗個柴魚羹同埋一個鮮蟹肉竹笙菠菜羹都唔錯。而呢一個係陳醋活海參，都好爽脆啊！仲有呢個黑豚肉叉燒，係餐廳特登留翻俾我噶。甜品一定唔少得啦，呢個係玫瑰山藥酥、芝麻卷，呢個係紅棗糕、生果盤啦。另外有楊枝甘露同埋杏仁茶，我食得好滿足啊！而且呢間餐廳係半露天式嘅，又可以欣賞到表演，都非常之唔錯嘅選擇。經過今次住宿之旅呢，我對美思美高梅嘅酒店嘅印象呢，係覺得佢哋好時尚，而且佢哋嘅品味呢係好高雅，每一個角落呢，佢哋都係經過精心嘅安排嘅。另外酒店呢，更加收藏咗過300件以上嘅珍貴藝術品同埋文化遺產嘅展品，供客人欣賞，令我哋從而呢增加咗唔少嘅知識啊！無論係各餐廳、食肆、房間，都係佈置得好華麗、好美觀。我誠意推薦俾每一位朋友，一定要過嚟感受一下。